嗯，大家好。誒搞笑嘅。冇聲，有聲啊，有聲，有聲。點啊？你好。嗯，各位好。嗯，今個星期沽貨好爽，我覺得都幾好。不過各位好。今日係咯，買跌啦，落到去我諗最低可以去到22啦，但係當然唔係叫你而家做啦，即係要做啱同錯嘅，最緊要最後嗰一波就已經係喺你盤頭先做啦，下晝啱同錯都唔緊。嗯，所以大家加油。呢個禮拜大家做成，我覺得都還唔係難玩嘅。好多時你覺得難玩，其實會唔會係有啲嘢自己真係唔熟咧？好直接㗎咋炒嘢，好直接嘅。
4459準備沽貨，不過冇都 OK 嘅。樓下話俾我聽，你做成點？各位好咁呢？呢個星期係6月1、2、3、4、5啊。話咁快呢，就半年開始啦。大家呢，做成點都唔緊要啦，因為全部嘢都係應該係你自己認知以下嘅一個反射嘅搞嘢。咁變咗你又跟得貼，跟得唔貼，又點樣玩法嘅話，其實今次係一個你自己半年入邊嘅一個回顧啊，就係叫大家去睇下自己做成點呢。你係應該由今年1月1號睇到而家呢半年，如果你有玩嘅話，你係做成點呢？你有啲乜嘢係熟嘅？你有啲咩係唔熟嘅？呢啲我哋應該好清楚去俾一個時間自己去了解嘅。我認為真心俾個時間自己了解一下。即係你應該俾自己了解一下，你應該了解下自己係而家做成點啊？呢排有咩嘅睇法啊？你有啲咩方法你係熟㗎？呢啲我覺得我哋係要好清楚自己去了解佢咯。呢個係我哋要喺半年入邊要諗嘅嘢。好多人搞嘢就嗰個眼光太短啊，成日覺得呢2日做唔到呢，就玩完啦，就好差啦，就冇晒信心啦。咁樣其實真心啊，我真係唔覺得係咁。嗯，各位好，其實個個星期都一樣，都係見到啲咩做咩。好多人唔肯停低自己諗下，佢見到啲咩去做咩，嗰樣嘢係咩？即係佢唔敢去面對佢呢樣嘢啊，佢唔想去面對呢樣嘢啊，佢冇去解答佢自己呢個問題。好多人會覺得我好似咁樣做，又好似咁樣做。當你覺得好似呢一下就係其實你唔熟咯，你唔熟嗰個方法啫嘛。哦，你覺得你睇 MA 線就係咁嘅，好似係咁嘅，然後你又自己有半信半疑嘅，咁即係你睇得唔夠多咯，你擺嘅時間唔夠多咯。你有時要做嘅唔係學多啲新招，學多幾多百個新招啊，你係要令自己識玩啊，真係嘅。你只係要令自己識玩啫嘛，你令自己識做嗰啲嘢，再做熟啲啊，唔係喺你唔係好熟嗰啲嘢上邊再加多20個新招去炒啊。呢個係好正常你會做嘅嘢，咁所以要留意翻，唔好覺得自己識嘅嘢唔夠而冇去溫習下咯。係啊，有半年啱啊，同學都係咁講，一個觀眾一個同學就話點行就點做。頭先4462沽了很開心，坐了4個小時才等到今個禮拜開始 trading，感受很多，準備努力復盤。開始以後都一直有美好的周一和周五，堅信下點啊！
這周不順利啊，傾向話上周五到大升了一段，今個星期也是想升，想着升。我覺得我哋有時回顧就係、其實個行情，如果我哋就回顧自己睇嘅嘢，點解會有呢個錯誤出現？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最有效嘅方法。當你識一啲嘢之後，你之後過咗之後，你去回顧睇到個答案就係佢最好嘅答案，唔需要問佢點解咁行，唔需要問佢點解，你係問你自己有咩方法去睇到呢啲嘢。哦，原來純粹係你今次 miss 咗呢啲節奏，或者你唔熟呢啲節奏嘅啫。咁最好就係呢樣嘢，本身就係你本身識一啲嘢去回顧咯。沽咗好開心，等咗4個鐘。咁我諗呢啲其實都係啲心態。沽咗4個鐘，大家諗下自己會咁樣做。我去拍個電掣先隔離。沽咗坐單，其實調翻轉啊，調翻轉啊！你覺得佢呢個，如果佢呢個決定做完呢張單之後，佢係錯嘅，其實佢個説話都可以係一樣。好開心啊！沽咗坐咗啊！今個禮拜開始炒嘢啊！感受好多，準備去復盤，開始以後都有一直美好嘅星期一至星期五。其實即使係輸咗呢張單呢，你嘅答案都可以係一樣。你都係覺得，其實我都係執行緊自己嘅策略。咁所以如果佢冇嘢去發揮呢，佢冇嘢去做呢，佢係做唔到佢嘅復盤，佢係做唔到佢嘅堅信策略。所以個源頭好多時根本第一件事就係識唔識炒，或者有冇你自己嘅睇嘅方法啫嘛。無論你嘅方法、你嘅觸覺點都好啦，你一日唔清咧，你一日都見唔到你自己點解會賺到錢，即係你一日都唔知點解自己會贏到呢張單咯。你亦都好似唔係好解釋到咯。你覺得佢好似會升，你就釐定你自己點解覺得佢好似升咯。炒嘢好赤裸，因為呢樣嘢係做呢件事係好主動嘅，你執行嗰下好主動。你識入場定係唔識呢？咁你有冇方法去睇呢？你有冇原因呢？好睇你自己，你自己識唔識玩？你識玩就有嘢去回顧嘅，因為你識玩贏同輸，你只係不斷嘗試拉高你個命中率啫嘛。咁我成日都係7成以上，咁你咪諗下你點解你自己會有啲位好似明又好似唔明，但係點解你見有啲同學可能喺個 group 入邊人哋又做到，你又冇做到咁樣？咁其實好簡單，你咪去思考下你所謂你識嗰啲嘢係啲咩咯？你純粹你直接去釐清你識嗰樣嘢係乜，或者你識嗰啲嘢有冇發揮到，定係你識一樣，但係你平時想做其他機會嘅，但係你又唔好熟。我覺得都會有時都係咁嘅，即係有時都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呢個星期炒得係幾好。星期一試下將蛇捉遠啲，做唔到玩大咗，用了情緒去炒。星期二開始用翻細嘅手數，用翻5蚊去收一次單，做2張，慢慢做翻自己節奏。復盤了自己做得唔好嘅位置，而家做翻啱。下星期再努力做翻自己熟悉嘅嘢就。
足夠啦，成功了，啱啊。其實所謂炒嘢嘅回顧就係咁嘅啫嘛。點解上次有條片係講話你唔好覺得，或者我話我自己根本就從來都唔覺得炒嘢係啲乜，就係因為會係本身自己放得去太大嘅問題咧，覺得係你純粹你回顧你自己識同唔識啲乜啫嘛。你做運動唔會咁嘅咩？我會喎，我打機我打完一鋪，我真係不斷重播，我玩成玩車嗰啲，因為嗰啲你玩啲好真嗰啲，其實你做啲你做啲錯嘢咧，馬上反應，或者逼得太遲，逼得太早，開油太大腳，去料，定係好 smooth 咁樣出咧？即係你唔好赤裸地面對自己，你所謂遇到嘅問題，或者睇翻自己錯乜咧，你係永遠都進步，永遠都進步。但相反，你只係純粹我做大咗，所謂急咗，一下就馬上揾翻個答案出嚟，我係咁嘅，咁下次就咁呢啲咪叫做一個點解會越炒越好嘅過程？係啊，你連續之前咁多個禮拜都做得好好，咁呢個禮拜一下就所謂上頭，人之常情，因為你唔係機械人啊嘛，上頭了做大少少，衰咗咁啱錯咗，之後用翻你識嘅嘢，做開嘅嘢，之前一路做到嘅嘢做翻去，靜靜地已經解決咗個問題，已經馬上解決咗你好多人會覺得係一個好崩，所謂好崩嘅一樣嘢。其實有啲咩啫？即係講真，冇咩大不了咯。純粹最難就係你赤裸地面對自己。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人所謂想去進步嗰陣時面對最大。佢夠唔夠膽面對自己所謂佢面對嘅難關？所以我唔覺得呢樣嘢要諗到好複雜，亦都唔需要諗到好 heavy，純粹係你踢波，你就係你練唔熟你嘅腳法，人哋練波你就去玩，你就去攤喺屋企，咁你梗係好啦，你梗係唔夠人哋練熟嗰啲咁熟啦，咁咪溫習係咁嘅咋，冇咩要神化嘅。香港我覺得學炒嘢最大問題，其實一樣又最中意神化咯。你唔需要神化我，即係你可以以我嘅炒嘢嘅方法，或者我嘅堅持，或者我做到我做嘅嘢，或者我呢啲嘅嚴守規則，係作為一個學習。但係你唔需要神化任何嘢，你只需要喂，我都想做到，我就要行動去做，做好佢就夠啦。我認為係咁，所以根本就冇嘢要去複雜化。唔識學完，喂，自己棘棘地不斷溫到明為止，係咁啊！真係其實你做運動會唔會咁啊？你做運動係咪嗰啲？喂，我打籃球出手出得柒嘅，我落去射1000球，落射500球，未射完唔好去休息，唔好沖涼，不斷射波咯。即係我之前唔係講我老豆教我打網球，佢教我開波啊，我係一定要動喺度，我唔可以喐嘅，開到為止，開到為止，好走啊！因為佢係咁樣俾人教嘅。即係你如果你係要做到嘅話，你根本就係要某程度上係有呢啲嘅中意學嘢、中意去挑戰、中意去做好件事嗰個心。咁炒嘅就係你純粹有好多人有唔同方法。咁如果你係有緣去見到我嘅分享嘅話，第一恭喜你啦，第二就係你係可以通過你學咗某一樣嘢攞到呢個嘅方法，或者呢啲嘅節奏嘅學習。你知道行咗 A，然後行 B，然後好大機會係會出 C 嘅。D 就係意料之外，應該就係 C 居多嘅。行完1就行2，應該係3、4就係意料之外。當你明呢啲嘢之後，你就唔應該成日喺3嗰陣出現嗰陣時去做4咯。
咁所以你釐清自己識做啲乜係好重要。所以呢個過程係所謂好簡單，但係好有用。你就係、你真係要講得出你自己做乜。呢個節奏係講乜嘅？呢個節奏係表達緊啲咩呢？其實唔複雜嘅，真係唔複雜嘅喎。雖然我講到好似好認真咁而家，但係有幾複雜啫？你呢個概念，咁你只需要去做啫嘛。啱啊，微分炒嘢同打桌球一樣，冇錯。我哋呢度都有唔少玩桌球嘅人啊，Jackie 都係，Jackie 成係打比賽嗰啲嚟，所以佢好明我，你都好明我講。你識做嘅嘢，你就要平靜去做。因為你只要你係知一樣嘢咧，你知係點做啊，你呢個節奏係點做啊，你督波係點樣出手啊，你唔啱嗰下咧，你即刻知嘅。其實我做呢張單今日早咗，我今日早咗揸貨，或者點樣，或者低咗沽貨，乜都好啦。或者下邊呢個節奏唔啱，咁唔啱，第一件事你可以接受嘅。炒嘢就係你就接受佢係意料之外，唔好成日用讀書嘅態度就係我一定要最後去解明佢點解會錯，點解會錯。因為好多時呢個心態解完之後，你就發覺你係純粹係你係好想贏到，你而唔係去學習去接受我原來我平時嘅做法就有時候市場係冇得解釋地佢會行另一邊，或者呢個節奏你就做錯了。例如我今日頭先喺4.5幾，我做咗一次揸貨啦，我係做咗第二三轉，意思係佢行咗一次、兩次，我先去切入，咁我咪遲咗咯，咁我咪馬上知自己遲咗咯。遲咗啊！即係你應該係馬上知嘅，你所以做得啱唔啱？當呢個你玩到一段時間啦，可能你玩咗1年，你完全知你係你嗰個你學嘅策略玩緊乜，你係應該好快知道個答案。如果你做得唔啱嗰一下，或者所謂嗰一張單，咁調翻轉，所以你啱嘅話咧，你都會好快會知道你自己，其實我都係做緊呢個嘅嘢啫。所以點解炒嘅好多人都會話，你啱嗰陣時，或者係做得啱同錯嗰陣時，你玩得耐咧，其實你冇乜好大感覺嘅。你真係諗，今次啱啊，今次啱咯，今次錯，今次錯咯。然後跟住咁咪繼續行落去咯。即係頭先我唔通4.5幾打咗指示佢落咗嚟，唔通我唔反手買跌咩？咁買一跌咪完全好似喂錯咗啊！咁馬上咪做翻啱咯。所以第一件事就係你要釐清你自己做。第二件事就係你要有呢個靈活嘅心態，唔好喺度糾結一啲你根本就已經一早 plan 好咗，你接受咗個結果同呢個成果嘅一樣。你唔需要去糾結嘅，炒嘢就唔好去糾結喺度諗要點解會跌㗎？點解冇嘥時間？你入嗰下你已經知你自己會錯㗎啦。意思係你根本就預咗佢會錯，我話會贏，唔係話你入親就錯。喺入親嗰下你已經，例如你 set 咗指示啦，例如你已經預咗會中指示啦，例如你預咗你會贏啦。所以我從來都唔會用一種好梗局嘅嘢同大家去分享。我就覺得呢啲嘢係會充滿變化，但係你只係捉入邊你識嘅嘢，唔需要去諗其他嘢。啱啊！Slam Dunk 入邊嘅櫻木花道更加練投籃2萬次，係啊！即係其他人做緊其他嘢嗰陣時，佢都喺度射緊波咯。其他人射緊波嗰陣時，佢都射緊波。佢之後瞓覺嗰陣時，係揸住個籃球，好大機會係咁。所以加油！我唔覺得有咩，老實講，我唔覺得有咩，即係咯，我覺得絕對 OK。Anthony Monk 呢個觀眾雖然冇 join 你，冇跟你搞黃，但係睇你直播精華，心態慢慢變。小弟炒幣，炒幣更加考驗心態。而家回，仲要而家回得多啲，咁你會有呢個緊張啊，好正。即係你會有感覺係好正常嘅一件事。
根本就心態就好重要。大部分人唔知係咪真係讀書積落嚟嗰種角度，就覺得我要學更多更多更多，好似我要讀更加多書，我先可以上到位嘅。炒嘢唔係咁嘅世界，炒嘢係你係一個大學一年班都俾心機讀嘅人，你唔需要讀博士。炒嘢係你只需要識入邊其中某一啲嘅方法，某一啲嘅節奏，你肯等嗰啲機會嚟嗰陣時，你出手就夠，已經贏咗大部分。而唔係話每一下波動我都想捉到，哇！呢個人就捉到呢種喎，哇！嗰人捉到嗰種喎，哇！我學晒咪不得了咁樣，係。所以點解我成日都淨係做一下咧？咪打窒下，窒下有冇啊？有窒咩？等我試下先。喂喂喂喂喂，誒有，睇下得唔得？睇下得唔得？有輸贏才是最真實，被人打只是做了策略入邊嘅事情，完全是可以接受。係啊，所以其實係講完㗎啦。如果你話真係啲心態嘢，即係你意思係真係有好多時候可以一句講完，做咗策略入邊嘅事情，完全可以接受。Crypto 之前有條片講過啦，我有條片講過啦。呢啲我碌過啲，唔係我有提及過一啲 Crypto 嘅一啲諗法啊，或者甚至係一啲好簡單嘅部署上嘅一啲 logic。呢啲你會咁諗就，我當然逼唔到你啦。不過你自己去睇嗰陣時，你套翻呢啲嘢入去，你發覺我做嘅嘢好多時都係啲最簡單同最有用嘅方法。因為我從來都唔係做啲中意過分解讀一啲節奏嘅人嚟嘅，我只係深度研究我自己點樣去做啫，同埋玩唔會好多個 market 啫，咁變咗我就非常之熟呢個 market 係會點樣行。呢啲你玩金玩油啊，都係可以好好地去嘗試咯，或者玩 crypto 都得，即係每個市場都會佢有佢自己嘅一啲做法噶嘛，有佢自己嘅一啲波動嘅一啲節奏啦。因為玩嘅人好多時有時都係唔同嘅人，所以我自己玩 crypto 好多時都係唔會搞到咁複雜。咦，係咪斷咗嘅？咁搞笑，咁斷咗就誒唔係 OK，真係唔知點解網絡有啲奇怪。好，唔知點解咧？嗯，就這麼嗯係咯，奇怪怪怪。
不過冇辦法，炒嘢都係咁，炒嘢同開直播一樣，你只可以控制你控制到嘅嘢。如果網絡唔得嘅，我咪錄播咯。但係佢真係有啲窒，呢個點輸出算係咯，會好啲咧。OK 嘛？等我自己開。嗯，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啊！啱啱係有少少窒嘅，其實而家都 keep 住有啲窒，或者可以去加少，應該得啩，應該 OK 啩，應該 OK 啩，盡做啦，盡做啦，盡做吧，盡做，控制到的事，好，唔知點解，唔知點解，辛苦大家了，有輸贏。呢個星期就，我覺得佢係打橫行，唔好搞笑。今日嗰個 YouTube 留言係咁幫我翻譯大家嘅留言，打中文係幫我翻譯做英文。不翻譯係咯，所以我覺得呢個星期有呢啲嘅大家嘅諗法都係好嘅，唔使太完美主義啊！我覺得炒嘢，好多人放得太完美主義啦。嗯，唔好太完美主義嚟。唔知你會唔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唔知你有冇試過有呢啲嘅時候？但係係咯，所以我自己好少話要諗到啲嘢咁，好似好即係諗到呢啲嘢好似好繃緊咁，睇開啲咯。唔關你炒啲咩事啊，你炒 crypto 都係咁諗嘅啫。你唔好諗到咁複雜，真係㗎。我講幾次個撳字係因為真係呢個係真係我嘅諗法。有時會唔會諗得太咩呢？你本身有啲嘢其實應該識嘅，因為我發覺有啲人係會因為佢嘅心急而佢唔記得咗，原來佢有啲嘢係識玩、識用、識做，都係好有可能出奇係會有呢個情況。所以唔好覺得自己完全唔識嘢咯。好多時有啲人係會學咗，然後玩咗一陣，然後開始諗其他嘢，想學其他招式，所謂即係學其他人嘅方法啦，叫做嚇，或者睇唔同嘅人學唔同嘅嘢啦，想之後就會將原本自己識嗰啲嘢同呢啲嘢撈埋一齊，之後呢，就搞到好亂啦。結果最後呢，即係耐唔耐都有啲人咁同我講：哦，我終於明啦，原來真係用啲最簡單嘅方法已經夠㗎啦。我覺得你要有呢啲嘅時候，或者你會有經過呢啲時候咯，但係你唔會係5年咯，唔會係2年、3年咯，即係你幾個月就好有呢個覺醒咯。如果你自己太亂嘅話，我覺得好多時候就係因為你太多方法想用，但係你遲啲就會知道呢樣嘢係唔係個重點。重點唔係你想用多幾招，係你有邊一兩樣嘢係真係熟嘅。你成日都會隻手係自然反應去揾嗰啲位去睇啊，揾嗰啲節奏去望啊，嗰啲節奏出現你就會好有親切感啊。炒嘢係玩呢啲。
所以同大家分享下今日講嘅嘢就係，即係你點樣去學嘢，或者點解你要去揾錢，或者你去處理好你嘅係咯，你揾錢嗰樣嘢，或者點解成日講增值你自己就係，即係我係一個我炒嘢10年啦，我公開分享咗8年啦，唔多，但係的確我嘅年紀咧就唔係好老嘅啫。講黃金講咁多咧，真係得我一個，所以唔使客氣。我係中意令到啲想發達嘅人揾到錢，呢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呢個感覺係非常之好嘅。你想揾到錢，我就會用盡我嘅方法去提你，或者你提出問題，我就會去解答你，話俾你聽，喂，你係應該咁。或者啱啱有啲同學話，喂，呢個禮拜就真係所謂做重手咗一次咁多，即刻醒咗。咁呢啲咪好咯？我咪就係教到一個人由我唔識所謂唔識炒零白紙，之後到自己出現問題，馬上可以解決，就一個好強烈嘅反射就係好多人根本就亂咁炒嘢嘅，人生入邊冇學過嗰啲人，求其炒咯。哦，呢排炒美股贏好開心，或者成日你上網都見到㗎。哦，呢排咧就話我要炒美股嘅咩期權，OK，炒完之後咧就有啲留言就會咁樣講嘅。唉，係啦，我個朋友咧20萬炒到上150萬之後咧，唉，我都提咗佢㗎啦，最後150萬變咗零，而家就每日生活喺佢嘅後悔入邊，好大分別㗎。可能我哋炒黃金咧，每一日淨係你戶口嘅可能1%、5%呢啲之間賺呢啲錢，10% 內啦，一日幾 percent 啦，睇睇你點樣玩法啦。好多人就喺佢初學嘅時候就已經係一個好好扯嘅心態。我想講嘅係點解你要揾錢，或者你要揾到錢，就係因為你發覺揾到錢可以學到好多嘢。揾到錢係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因為錢係可以教到你。可能教你面對你嘅另一半啦，男人可能你教你面對女人啦，教你面對你嘅社交啦，教你面對你嘅嗜好入邊嘅人啦，因為你冇錢，基本上你好多嗜好都玩唔到。錢可以帶你去第二啲地方啦，但係有時你去揾錢就唔係話即係，喂，你真係為咗賺多啲賺多。我觀察到好多唔係想有所謂好多榮華富貴嘅人，我學炒嘢係最快嘅，因為佢個腦唔係淨係成日諗住要錢去 impress 人。其實某程度上揾錢純粹係俾一個安全感佢自己，佢個心係定嘅。學嘅時候，講真，揾錢係幫你學一啲重要嘅嘢去增值你自己。返學就唔係啦，返學就係你好多嘢呢，其實都唔係好重要，因為嗰啲嘢根本上大部分人都學到嘅。學校啊，有邊個而家仲用緊你自己讀書嗰時用嘅嘢？除咗你係專業人士之外，我諗10個有一個用緊你讀書嗰陣時學識嘅嘢。所以嗰啲嘢係俾任何人學到，其實就你覺得有冇啲好值錢嘅嘢？就係如果你揾到錢，你係可以識到啲比較有錢有能力嘅圈子，佢哋會好努力去做嘢，好努力去上進嘅圈子入邊。你聽到嘅嘢可能係一啲你啲窮人思維嘅朋友係永遠接觸唔到，永遠係諗唔到、聽唔到、唔會咁樣諗嘢、唔會咁樣諗嘅一啲嘅邏輯，或者係啲知識。你開始去有啲儲蓄，開始去喐下你啲錢，或者你開始學新嘢，
開始有啲叻嘅人喺你附近，或者你開始變得有錢，呢啲係一啲雪球效應。因為你開始咗呢個雪球，你慢慢去接觸更加多嘅唔同嘅知識，同埋好得意呢個年代就以前就冇嘅。當你認真學某啲嘢嗰陣時，好多周邊嘢就會出現喺你眼前，咁你自然會接觸多啲嗰啲嘢。如果你係聰明嘅，你會 get 到我點解要喂大家去認真學某啲嘢，認真學咗 A 再學 B 再學 C，就唔係話一嘢乜都要學。咁你喺呢個過程，你發覺，我真係接觸咗好多投資知識喎。你又發覺我好多嘅同學，好多時就係喂短炒玩一兩樣嘢算啦，我係玩黃金或者玩黃金加另一樣。我長線我就去學下啲乜嘢，等我有錢我就馬上識得去處理啦。因為你呢啲時候你就可以去增值自己啦。第二就係你有錢嗰陣時，你可以同一啲識玩嘅人或者係玩呢類嘢嘅人去交流，變咗人哋都有嘢學到。所以好多人話你開始要提升你嘅價值，你發覺人同人嘅關係好多時就係一啲價值嘅交換，就係因為人哋有啲嘢想學到，人哋都有哇你識炒嘢，我唔識，我都想聽下你講乜，咁咪同佢做 friend 咯，好現實㗎啫嘛，有時即係講真，你日日喺度呻啊成啊，邊個想同你講嘢啫？但係唔係喎，你每日為積極學啲新嘢喎，或者你會好認真去鑽研，純粹炒嘢，或者你做你嗰個生意，你嗰行。咁你咪將你哋呢個雪球慢慢變大咯，因為你已經開始咗碌呢個雪球。如果你喺屋企喺度諗啊，你要學嘢啊，成啊，我要去增值自己啊，啱啊，唔好再停喺度坐喺度縮埋一嚿添。因為你就要令呢個雪球開始，從來唔係話你要學好多好深嘅嘢，好複雜嘅方法，好多術語嘅理論。學炒嘢太多術語啦，而家我以一個10年前學炒嘢嘅人嚟講，我覺得呢啲係極度 cam 嘅。即係你唔需要學啲好深嘅嘢㗎，你唔需要你覺得好深，然後你去學，然後你唔明，然後再要多啲。你一學嗰 part，你應該要識得停低，學到咁上下，你就要開始去浸，唔係學到咁上下要再學其他嘢。咁呢個時候你就會吸收咗好多唔同嘅知識啦，因為你願意令你個雪球開始碌，好似人哋去打機玩 Switch 嗰啲小遊戲咁啫嘛。點解你慢過人？就因為你碌得慢啲咯，你開始得慢啲，你行得慢啲，你喐得慢啲咯。咁當你開始碌呢個雪球嗰陣時，你發覺你將啲錢擺喺啲啱嘅地方嗰度增值自己，令自己變得更加有知識，然後變得更加有錢。所以點解我嘅群組從來都係大家用同一種方法講同一樣嘢。如果你講埋啲其他奇怪嘅方法，我淨係會 delete 咗啲 message，準備踢出 group 嘅。因為你仲係浪費緊時間，你唔係專心咁轉一樣嘢，你純粹係專心咁喺度 FF 自己。我而家呢招又得，嗰招又得，而咁樣係會影響其他人嘅。所以我哋只係喺呢個群組入邊，用我自己用咗10年嘅方法，不斷去重複做緊同一樣嘢。好多人點解學唔到嘢，就係因為佢都冇開始過，佢仲企咗喺度一個冰天雪地嘅地方，前面啲人喺度推雪球，可能好舒服，可能佢努力做個 gym 好大力，可能佢成身汗推到，佢都願意推呢個雪球。但係有啲人咧又企咗喺度，唉，點好呢？係咪應該咁呢？應該點？我諗你可能你想所謂發圍啦，或者我哋嗰個年代叫做彈起啦，即係揾到錢。首先你都要有啲膽量先，膽量係好闊嘅。你開始又需要啦，你入場又需要啦，你去有啲膽量拒絕你啲 friend 唔出去玩，你都有呢個膽量。所以其實你嘅人生入邊，所謂好多喂，你見到揾錢多過你嘅人，或者得閒嘅人，佢只係嗰個雪球夠大，佢喺你企喺度諗嗰陣時嘅3年前已經推緊個雪球。
佢知嘅嘢就係多過你。所以你學幾多嘢，得到幾多嘢，得到幾多你想要嘅嘢，同臭啲咁講，但係睇你有冇膽量。無論你嘅知識、你嘅能力、你嘅物質，甚至你之後有嘅際遇、你嘅圈子，原來係你開頭有冇呢個膽量去開始。我覺得好，我成日都會諗一樣嘢，就係咁多人有膽去見一份工，乖乖地頭耷耷去做一份唔中意嘅工，咁夠膽去手騰腳震去 CV 去 send CV 去見工，入間 HR 房好似嗌人哋俾你做咁，都唔願意為自己做少少嘢。咁真心點解有時有啲人窮一世就係咁，因為佢都好中意呢一種嘅咁嘅感覺咁樣做法，即係佢都唔係好，反而佢唔係好想去自己有呢個膽量，佢 sell 緊自己做。所以10年前我點解會學炒嘢，我會做到就係我有膽，我會覺得我都冇嘢輸咯。即係我要翻同一份嘅工，類似嘅工，揾翻呢一份錢，即係我試晒所有嘢啊！我失敗都好啦，我錯都好啦，我錯晒都好啦，我只係做翻一個周街都係嘅 NPC 啫嘛，我有咩輸啫？有膽啊！即係點解有啲人夠膽炒嘢，夠膽入場，有啲人就唔敢？唉，唔敢啊，好驚啊，好驚啊！唉，我想㗎，我想㗎，但係我唔係好敢咯。話翻工翻幾廿年，你夠膽？所以好多人係決定得好聰明嘅。幾年前學炒嘢，疫情啊、剩啊，哇！真係冇嘢做喎。我訪問嗰啲同學啊，我啲同學仔全部都係咁樣啊，冇嘢做咪學下咯。有咩輸啊？偏偏去到而家最諷刺嘅係，你連份工可唔可以做多幾廿年都冇人知。我驚呢啲多啲咯。我唔係驚自己試完之後失敗咗點算咯，我係驚我連試都冇得試嗰一日點算。諗法唔同，我唔係每一次都會贏嗰個咯，好大指示㗎。我係不斷試嗰個咯。當你不斷試呢，炒係好得意。你知道你不斷夠膽試，不斷夠膽試，識嘅嘢不斷試嘅話，其實你發覺你最後都係贏，因為你就係發覺你本身已經係識嗰啲嘢，你唔喐嗰陣時，你 miss 咗嗰個後悔更加大。所以炒你識嘅話，你有呢個諗法，你有呢個 logic 嘅話，你係根本就應該要馬上去出手去試。好多人就棘喺呢個位，然後就行啦，我要追啦咁樣，成日都係咁咯。又唔啱位啦，哎呀又打我張單啊，啱個位你唔喐。我呢個世界最恐怖就係翻工，最恐怖就係翻工完全乜都唔諗咯。呢啲先恐怖，呢啲先變態。講真，呢啲係好大膽喎。講真，諗真啲，呢大膽我不得了。成個 friend 成日都係講，咪揾唔到嘢做啊，冇工做啊，揾工好難啊，成日屌你自己。你見到啲好多嘅機會，我成日都話個天係俾好多機會你嘅，但係你往往唔執起，到你中人哋一諗起你好多嘅機會 miss 咗嗰陣時，你覺得你會好無奈嗰下。個天有俾啊，個天10年前同我講話，你試下呢樣嘢，嗰個咪試。我唔係每一次都贏，但我成日都贏，但都會輸。但你要做嘅就係不斷試。所以如果你係一個男人，你有一嚿錢，你唔好再諗住話同你個 BB 去大阪、京都又玩幾日，但係阻住你揾錢嘅，你收入都唔自己未有滿足得嚟，真係客觀上係好唔足夠嘅。你唔需要去同佢去一個禮拜去日本玩，又跪低幫佢影相，你想睇圖佢又喂，我同你玩緊喎，又幫佢拎住幾袋嘢，唔好再咁鉗啦，真係嘅。
如果你係基嘅，如果唔係你係一個男人嘅話，你係應該要努力去發展你嘅事業。即係如果你係基，你應該同你另一半講，其實你係想出軌。如果唔係，你唔需要再浪費你嘅時間喺你做你應該做嘅事上。真心。咁你翻到嚟香港，你就應該諗下你點樣去用呢啲錢啊！我又浪費咗幾多機會成本去增值自己。我又去日本玩咗幾日，又去打卡啦，又去放鬆下。我從來唔覺得呢啲係一個開心嘅事。我以前聽啲同事講，哇！我呢去日本放鬆幾日啊，又哇去出走幾日啊？點解你要出走啊？你現實好慘咩？點解你唔係令你嘅現實都好快樂呢？你覺唔覺啊？你明唔明啊？你明唔明？點解你聽到好多比較揾到錢嘅人都唔覺得香港係好慘嘅一個地方？唔係因為佢有冇錢，係因為佢知道佢唔需要透過要去出走而得到一個快樂。你香港都會好開心。OK，所以如果你唔係基咧，唔好浪費時間做啲即係啲女人會做，真心。即係如果你有另一半，你唔係浪費時間喺度咁樣咯。因為呢啲最後都會俾另一半嫌你渣嘅。我見得太多呢啲例子，嫌你渣啦，嫌你冇錢啦，嫌你頹啦。因為佢係一個有錢女啦，但係你咧就嘥晒啲時間，燒晒啲錢去陪佢啦。結果你都係本身都月入6、7萬蚊嘅喎，但係咧燒晒啲錢同佢去喺度呢樣嗰樣啊，又買 Chanel 啊成啊，跟住咧，跟住係乜都買唔。哦，要住啟德，你租個啟德就租唔。啊！我要揸車，哇！你冇理由買架二手日本車啩？哇！我啲 friend 個個都坐 Benz 嘅喎，大把呢啲啦。啊，或者你唔好一個唔好彩，即係識到個咁嘅女仔嘅話，咁你點咧？你咪哎呀好啦好啦，我買架 Benz 啦去咁，我買架寶馬啦咁，唔係啊？所以你應該諗下，你點樣可以用你自己有嘅資源去令自己變大變強。我哋細個玩咁多 RPG 遊戲，去裝備自己，玩咁多 GTA，玩咗咁多集，第6集都嚟緊啦。你有冇裝備過你自己？你有冇幫你自己 level up 過？其實即係點解？其實都唔需要講到有冇膽添。你試新嘢，你試完就有個答案。哦，炒嘢一樣。你今次試過，哦，今次去學習，哦，原來係咁啊，原來唔係咁。今次輸咗錢學到嘢，今次贏咗錢又學到嘢，最後你就會贏。即係我覺得炒嘢你識玩，你去做到係人生好小事嘅一件事。只不過大部分人唔會去準備，或者係有呢個諗法去失敗超過1、2次。我願意去試錯入邊嘅嘢。大部分更加都係揾幾萬蚊之後咧，女朋友得閒嫌下佢之後，唔好嫌我啦，唔願意去試啲嘢啊，冇呢個膽啊。之後去到40、50歲又驚俾人炒，驚到50零歲真係俾人炒咗，唔知做乜。炒嘢唔使講唔識，咁你唔願意試呢樣嘢就真係會即係成個 BB 咁咯，會即係試任何嘢都係唔開心啊，成啊攬住枕頭喊啊，好委屈啊，長日覺得自己受害者啊，或者啲人激勵你啊，其實唔使啊，唔需要做呢啲嘢，所以揾錢係有用嘅，唔係淨係俾你去使錢。OK，揾錢係有用，你只要喺一個領域嗰度開始推嗰個雪球。
你開始做到啦。出邊太多牛鬼蛇神，都要有智慧去分一次半次講到自己掂。係啊，我覺得你長期做到係一件應該嘅事咯。咁我覺得如果我喺一個分享嘅位置嗰度，應該分享俾你睇，我係用咩 logic 去呢？而唔係齋同你講話我贏咗啊，勁唔勁啊？唔係。上次同阿 Sir 分享5月尾去咗旅行，邊賺錢邊去旅行。哦，係啊，你同屋企人去啊嘛。呢個係第一個感覺。第二個感覺就係住喺酒店，用15億人仔做又舒服又靚嗰陣時，令我有動力。咁啊係啊，你覺得你話你同你媽咪去旅行嘛，令我更加有動力炒嘢揾多啲錢同人哋做，同埋人哋都做到嘅時候，自己都一樣做到。啱啊！即係你試下啲你自己入邊，你即係你心入邊覺得靚嘅一啲嘢，你體驗過之後，你都會有動力去揾錢㗎。係啊，你當你即係你有追求嘅話，你應該去體驗。得閒去，你中意車，得閒去 showroom 坐啲車，得閒去日本租下波子嚟揸下，你會有動力嘅。即係好多人中意 sell 自己唔得啊！我唔配有呢啲，我唔配有嗰啲。或者細個你可能同啲親朋戚友食飯，佢話我哋唔會嗌呢啲㗎，呢啲我好貴啊成啊！我最討厭呢啲啊而家。係，即係如果你俾我嗰陣時早啲諗，我會成日都會問一個問題，可能點解我唔可以食啊？即係咁。所以嗰日睇大阪 Andy 嗰個訪問啊，你大個咗，你有時價嘅嘢啊，大排檔時價你會問啊，時價係幾多錢啊？而家呢樣嘢，哦，而家食呢樣嘢幾多錢啊？有時啲 real 都講咗，你唔係要啲乜嘢嘅非常 fancy 嘅嘢，你唔需要去日本都坐私人飛機，但係你可以喺香港地出街食飯嗰陣時，你喺 OpenRice 見到嗰啲500至800嘅餐廳，唔知幾多錢至幾多錢嘅餐廳，你都唔覺得有啲乜嘢，你都純粹係覺得我想去試下。我成日都同我老婆咁講嘅，我試下咯，服都係服一次啫，試下。即係覺得啊貴貴咪都係貴過一次啫，咁咯。想跟你學嘢會唔會太複雜？咩叫太複雜啊？咩叫複雜啊？簡單過翻工咯，夠唔夠答案啊？呢個我講真㗎，我呢就係一個普通銀行打工仔，18,000個月。以前啊，1年21,600,000。但係我而家有嘅，我諗我以前翻工翻幾耐啊？翻100年、80年。我意思係我啲生活水平嘅嘢，我起碼我快咗自己生活上我想要嘅嘢幾十年。咁你覺得我一個普通
冇金融底嘅人，我讀 marketing，我讀廣告嘅以前大學喺英國，普通大學唔係名校，只係頭20幾30嗰啲啫。英國有300幾間普通大學，讀啲水泡科，我有膽學咋，唔係啲嘢難唔難啊？我有膽學咋。炒嘢上邊，我純粹係做好我嘅分析，喺上邊打開幅圖，我見到啲咩，我去做乜。咁呢啲嘢唔係用複唔複雜去諗嘅，係用想唔想。絕對簡單過你喺大學讀任何一科，你要考試，你要喺個讀書上邊攞滿分嗰個感覺。阿 Sir 簡直係我嘅寶藏，無論揾錢定做人嘅態度都可以學到。多謝你上次嚟 workshop，Jamie。年輕人，年輕小子，非常勤力，很好很好。前2星期 keep 住高勝率75至85，呢個星期麻麻地，但學識要面對失敗，復盤睇位。今日又贏翻，錢事少，最緊要輸咗再堅持，心態又好咗，係咁噶咋。其實呢啲咪推雪球咯，推緊噶啦，冇嘢好 fancy、好複雜、好誇張噶。最緊要輸咗再堅持，心態又好咗。你純粹係繼續做噶咋，做唔做到一件事，有冇你生活上、人生上想要嘅位置，就係你做同唔做嘅啫。我星期六有咩做啫？睇下圖，碌下電話，望下圖，輕輕回顧一下，玩，冇啦。炒有咩要需要做呢？你嘅電腦，你嘅電話，好難啊，唔係好難啊？你咪覺得好難啊？咁你翻去翻工，真心翻工，翻工好啊，翻工穩定。即係你冇呢啲戰鬥雲呢，你好難揾大錢咯，只能輸，只能輸。即係你冇乜膽量啊！即係好似而家好多人會玩 Pokemon Cup，我自己都有少少啦。你唔夠膽撳落一張8萬蚊度嘅卡，去到你18萬嗰陣時，你唔好講任何後悔嘅説話，喺度早知咯。而真係好多人係認真會咁樣講嘅喎，有啲人真係好認真地去，哎呀，早知嗰陣時，你炒嘅可能你都會，但係你會發覺你耐咗咧，你係唔你要發覺咁樣講係冇乜用啊，唔係話唔講得，唔可以，哎呀，唔可以揼大髀，唔係唔可以，純粹係你覺得講嘢冇乜用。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心態上一個你處理呢啲難關嘅一個境界咯，就係發覺你唔想做或者係你唔係好爽過一下，其實只係一個過程，即係過程入邊嘅一部分啫。所以呢啲人係會進步，因為佢唔覺得係啲乜嘢咧，佢純粹係覺得哦，我做到個喎，做唔到喎，咁我去温下先，温下哦之後又做到啦，哦原來係咁嘅啫。你要識得去諗呢啲嘢，即係你要識得去知呢樣嘢咯。可能你以前唔知，可能你真係為我哋有緣，你喺呢度見到我講嘅嘢，但係原來你發覺炒嘢嘅人原來就係咁嘅啫喎。學到理論，試完唔得，繼續試，
試包括係用一啲合理嘅一啲所謂一啲咩什麼注碼啊成嗰啲咯。你唔係話個個都試啦，等我試下先，嘣你 all in 一下 all in 咁樣冇啦，喂，係咪先？唔係下下都 all in 噶嘛。勇敢嘅人先享受世界，而家根本冇可能打工。係啊，2年前畢業後揾到想做嘅工，做咗唔想返嘅工，之後上年又讀咗1年書，之後俾我接觸到炒嘅，而家啱啱再畢業都係冇揾到工。係啊，唔通你真係返 Uniqlo 咩？講真，我以前已經好反感呢樣嘢嘅，即係如果你叫我做啲頹嘅 part time 嗰啲 part time 對我有咩用啊？講真，對我個 CV 有咩用啊？我真係個普通嘅打工仔啫喎，我做 Uniqlo 做麥當勞同我返銀行有咩關係？完全冇關係嘅喎，純粹俾佢話俾你知你唔係點嘅啫喎。好啦，你一 skip 咗1-2年之後，冇做 part time 半年啦，佢又話：哇，你做乜嘢唔做嘢嘅？HR 屌你咪喺度講埋啲咁嘅廢話㗎。點解你唔做嘢嘅？嗰半年你點啊？嗰半年我唔可以自己上網揾嘢學㗎，我唔可以增值自己㗎，督察。即係你唔會咁樣同佢講，但係你心入邊會咁諗啊嘛。你唔會咁樣同 HR 講，係因為你都同佢講咗費事。所以如果你翻工係聰明啲嘅，你用盡你嘅方法攞呢份工揾，又喺入邊揾最多嘅錢，之後攞啲錢增值自己，咁你就以後都唔使做嘢。所以我覺得好，即係我唔知點解啊嚇，可能我腦入邊細個比較反叛，或者我覺得自己雖然讀書唔叻，但係唔肯做嘅人啊嘛，所以咪好矛盾咯。所以我好唔中意去寫 CV 啊，成九唔搭八。我係咁樣覺得。即係我覺得唔應該係咁。我亦都唔係話喂你只係得炒去揾錢，絕對唔係。但係你有嘢想做，你係應該要做。只能説我都試過玩啲網店啊成，只不過我冇嗰啲，可能我冇嗰啲天分啦，我真係覺得冇啲天分。然後我亦都覺得我炒嘢容易好多，咁我咪學炒嘢。上邊嗰位觀眾真係要揾助手攞資料去學，小弟學得慢，浸咗1年幾，終於開咗竅，做咗5年幾嘅一份工，做埋今個月學識咗，唔驚冇嘢做。而家係可以揾份輕鬆啲嘅工 part time 去炒。係啊，Alex 非常之勤力嘅同學，即係你喺你時間容許上，你都會浸下呢樣嘢咯。咁你慢慢發覺，你炒嘅就真係做你識嗰啲嘢，其他就唔需要去做嘅。所以我係唔會鼓勵大家每日全日坐喺度盯實個電腦嘅。你唔需要，唔需要，即係你嗰啲係長期嘅而嚟講係唔需要。但係你可以有一個你可以咁樣做，但係你唔係強迫自己咁做。即係你可以望住佢，但係你完全唔做任何嘢咯。純粹中意望啫，中意睇啫。啲例子好正，咁真係啊嘛。即係如果你拍拖，你有另一半，你有你嘅朋友嘅話，你唔應該係同佢啲姊妹一樣，你唔係應該同佢啲朋友一樣咯。即係嗰啲係留翻俾佢啲 friend 做啊嗰啲嘢就。入咗場之後到射程600至800蚊收一次錢，有時剩低推到入市位，好幾次都彈翻去入場位，再直落再飛，咁你咪自己去試下唔同嘅位置去推指示。或者你覺得佢有即係技術上你覺得佢會行嘅話，咁你咪唔好咁快推咯。呢冇絕對㗎，冇絕對嘅，冇絕對唔會有幾句説話同你講，我幾時邊一下推指示就一定唔會中㗎啦，咁樣冇嘅，邊有絕對嘅啫？呢啲都係你嘅膽量嚟嘅啫嘛，你唔夠膽試，好啦，我俾你試咗，我唔推到保本位，推指示唔推到保本位，唔推到入市位，之後輸咗啊又唔開心，即係你要諗埋呢一下咯。
咁從而去學習呢樣嘢。所以係學習就自己揾助手。黃金跌到4000樓下，GTA6之前。Jack 所謂一命二運三風水，倒不如話一膽二力三功夫。係啊，你深入鑽研一樣嘢啫嘛，你鑽研到咁上下你就識㗎啦。其實只不過一去到炒嘢就唔知咩，好多人一係就神化，一係就驚到坐喺度唔喐，唯獨翻工就唔驚，唔知點解。去到見到翻工去到咁上下，見幾都見唔到工，我揾唔到嘢做喎。哇！以前揾4、5萬蚊一個月嘅喎，而家揾唔到喎，坐喺度乜都唔喐，坐咗喺度呻。上 Flash 同啲人講，哇係啊，揾工真係好難啊！之後點啊？碌電話咯，碌電話睇埋啲無聊嘢傳日，咁點得㗎？一人一盒魚子醬啱啊！你要去到你買魚子醬覺得冇乜嘢喎，試下咯。我要試下9000同900嘅分別，要有呢啲諗法咯。有冇睇銀行阿婆買100萬美金保險？即係佢冇呢個需要嘅，咁就唔知啦。咁如果係佢都唔好啦，揾錢要瞓得着覺，攞走個榜冇錯。唔係啲人以為我食起啊。Henry 啲語文程度好高，用啲比喻又貼切。哇！呢個真係好好高級別嘅讚賞。我純粹覺得我係即係我對得多呢啲嘢，我就會有呢個諗法咯。梗係唔，我從來都唔會話自己係即係唔會作我嘅學歷嘅，我唔覺得唔需要。即係以前我開始分享嗰陣時咧，有啲人會去所謂攻擊我啦，但係佢就會以一個投資銀行乜乜乜去自居嘅。咁當然你見到佢成個 MK 小子咁，你都知佢咩料。咁我覺得唔需要，即係你識炒嘢同你嘅學歷係完全冇關係嘅。咁當然你唔係你唔識字啦，你唔識字嘅話咧就難啲啦，係咪先？即係因為你見到支持位，你知道呢3個字係支持位嘅。我話阻力，喂，天花板，你起碼知咩係阻力，咩係天花板。咁啊最緊要啦。所以 Man Kid 講啱，炒嘢嘅門檻就係正常，即係起碼你真係為你喺一個社會係生活到正常生活嘅就夠啦。炒嘢仲簡單，我中文唔得就英文，冇所謂嘅。揸沽或者 buy sell，即係學嗰陣時就好簡單一樣嘢。炒黃金又冇咩門檻，你100蚊美金咪玩得，你1萬蚊美金咪玩得，100萬美金咪玩得。睇你自己又要咩目標，同你自己有咩承受能力啫嘛。你又唔需要話借錢炒嘅，借錢炒又係好無謂嘅，即係你係有嗰個叫做超越你嘅負擔嗰種嗰個位就無謂啦。唔好同我講啊！有啲人咧借錢做投資㗎，佢哋都揾好多格咁。喂，人哋睇咗幾多資料，學咗幾多嘢先去做呢個行為啊？而唔係嗰啲傻散為一嘢走去借 P 窿借30萬出嚟，你要還到隻嘢咁，唔係呢啲咯。所以炒佢就諗得簡單啲咯，唔好覺得係咁複雜咯。起碼我以前係咁諗先啦。你知道個產品係豐儉由人，我係玩大又得，細又得。哦，然後你知道啲注碼點樣計嘅？啲 YouTube 我有晒啲片去教學，咁你就做得㗎啦。你就可以推你個雪球㗎啦。如果唔係，真係 if not now 係 when？幾時啊？你幾時先會識呢啲嘢？你幾時先會識炒嘢？幾時先會接觸呢啲嘢？
最怕係唔喐咯。所以我好慶幸咧，我身邊有啲 friend 咧，佢唔會同我分享，但係我會知道佢有炒其他嘅 market，用唔同嘅方式，可能坐嘅，可能去接觸下嘅，有環境，我都覺得好欣賞。所以你唔好做你嗰班 friend 入邊，哦，原來大家唔聲唔聲揾學緊炒嘢揾緊錢嘅，原來你就係乜都唔喐嗰個。咁可能好大機會你係做嘢做到最後嗰個咯。咁唔得咯。即係講20年後啊、5年後啊、10年後，諗多啲，喐多啲。年代唔同啦，炒嘢就好似你入手術室做手術咁，你入去嘅時候，你都知道個成功率係幾多，但係有意料之外，但係你點都會願意去嘗試，啱啊？你唔會唔試咯，只能説睇多啲人哋 Fresh 嗰啲 post 話50歲、60歲回顧有啲乜嘢，而係積極嘅，唔係嗰啲話啊我早知咧20歲開始躺平啦嗰啲，咁純粹係佢揾唔到錢啫。揾到錢嘅人一定會希望啊，一定會想啊，自己係早啲開始。開始喺碌 IG 啲片嗰陣時，見到啲人訪問啲成功嘅人，美國好多一啲啊，北美好多一啲訪問啊，聽下人哋講咩，聽下人哋講咩。我唔相信想揾錢嘅年輕人係中意聽身邊嗰啲頹懶柒 friend 講嘅嘢。你心入邊都係希望有啲正面嘅動力俾你自己去前進，或者係增值你自己。因為可能頹嘅係你嘅 friend，唔係你，就係咁。所以你要嘅行動就係你自己決定，你要去到咩位置就係你自己決定。我今日嘅 IG 都講呢一樣嘢，我嘅 IG 個 story 就係講呢樣嘢，即係你要去到所謂你自己行幾遠咧，係自己決定。因為嗰個同學去答我就係佢問我點樣解決呢個心急嘅問題。我話由第一日學習就知道，我唔係要做業餘啊，呢樣嘢係你嘅職業啊。你發覺你嗰啲咩好容易急啊，剩咧你又少咗好多啊。因為好多人有啲人炒嘢，佢好想急，好想急，純粹佢想揸林寶啫嘛。佢都唔係想揾到錢，有個自己想要嘅生活或者有所追求。但我唔係，我純粹係我唔想做呢樣嘢，我唔想返呢份工。我係一個好簡單嘅開始，亦都冇咩深奧嘅嘢。所以話你想成為啲咩程度，你就會付出到咩程度。好嘅，係咁噶咋？點樣揾到錢？點樣可以做自己嘢？咁噶咋？冇啦。你需要啲咩好複雜嘅大道理啊？冇噶啦，其實唔知聽咩，上 YouTube 又聽人哋講啲無聊嘢啊，冇營養嘅 podcast 啊，podcast 啊講埋啲廢話啊嗰啲。你不如聽下 Elon Musk 俾人訪問嗰陣時佢講咩？佢搞個 Tesla Model 3之後搞火箭差啲收皮嗰陣時佢講咩？你睇下佢個心態點。即係你係想有一個好嘅發展啊！既然你明白人只活一次，你想有啲好嘅發展嗰陣時，諗下啲做到嘢嘅人點樣生活，你去 copy 佢，你就發覺你做嘢差唔多
你嗰個堅持係差唔多，你嗰個工作態度係差唔多，基本上你都同佢有限。啱亦都有條 reels 係講過就係、你喺香港呢，其實你揾1000美金以上一日，你好開心，唔需要多噶，每日揾7800或者揾萬零蚊，你好開心噶啦，香港已經可以。因為你揾到呢啲錢嗰陣時，你好多你周邊嘢都會唔同咗噶啦，起碼你唔會有嗰班頹爛柒嘅 friend 喺你隔離先咯。即係你去當你去街場打波，有啲人討論揾錢、討論炒嘢，你答到嘴講得出你做緊啲乜嘢嗰陣時，或者你即係人哋會 feel 到嘅，你做啲即係你啲身邊有啲叻嘅人，佢 feel 你都唔少嘢嗰陣時，佢係會 feel 到，佢亦都唔會當你係傻仔咯。咁你嘅圈層咪會改變，所以乜你碌你個雪球咁緊要？想發達都要人提嘅咩？係啊，係啊，有啲人真係要㗎。我又唔知有啲人係咪要人提，但我只係提供呢個 solution，炒又係最好嘅工作，唔需要成日喺度諗啊，我係咪應該放棄呢？成啊點呢？之後又喺度上網屎不行睇其他人學呢招嗰招呢招嗰招，唔係咯，唔使咯，唔使人提嘅。你睇多啲呢個世界最成功嘅人嘅分享，或者一個領域成功到嘅人嘅分享，你就發覺根本就唔係好似你啲 friend 咁樣諗嘢。你睇 Elon Musk 佢，你訪問佢嗰啲片，你睇晒佢，基本上你個人就會，你基本上你個腦嘅開竅啊！即刻佢佢咪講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咯。即係如果你要人激勵咧，就唔需要做，因為佢俾人訪問，叫人哋喂，你可唔可以激勵下大家？有咩激勵嘅説話俾大家？如果你要人激勵咧，你唔好做咯，你都應該唔需要做啊。如果你要人激勵你先做嘅，即係你係咪要人哋逼你住好嘅環境，要人哋逼你揸靚車，要人哋逼你去旅行，可以去得爽啊？要唔要啊？我唔知，我唔知道，我唔知道大家諗嘢方法，只能說我逼自己改變咗以前一啲頹懶柒嘅做人態度，起碼喺做嘢上面改變咗好多。你有嗰種死掂佢嘅態度咯，我點都要搞掂佢，都係喺 Elon Musk 身上學翻嚟，應該點都搞掂佢。可以輸99次，俾我贏到一次就爆機，係啊，冇錯，炒嘅就係咁。如果你學嗰個方法，你真係話以前完全唔明，唔敢試，唔敢試，唔敢試嘅，例如好似呢個觀眾咁講，我要努力克服唔敢入場嘅問題，導致錯過機會。你錯過99次，你夠膽做一次，你之後就夠膽做。你會提升好多呢啲嘅機會咯。唔怕輸咪會唔敢入場，係啊，多嗰句啦，怕咩輸啊？返工唔係輸咩？我意思係你做緊啲你喂收入又唔係好特別滿意，你又唔係好想做，甚至有啲工你直情唔係好識做，你被逼做，日日喺度驚，咁點啫？喂，你話你我唔做嘢半年都得㗎，1年都得㗎，咁你本身係一個叻仔咯已經。
所以我從來唔覺得過分地唔敢入場係，即係你唔需要咁諗咯。從來呢個問題嘅答案，我第一樣嘢我就會話你知唔知你做緊啲咩方法先？你入場就係去實驗你嗰個方法，實驗你自己做熟佢，唔係個方法有冇問題，係你敢唔敢去實行，俾自己試。如果你識嘅話，你今次冇做，你回顧到你都知係啱嘅話，係真係啱喎。你入咗嘅話係真係有射程，肯去行過佢。咁你唔會以後都唔敢入啩？咁你咁做嘅話就你已經開始贏㗎啦。因為你識嘅嘢你肯去喐啊嘛，唔係行咗你又去追，然後錯又覺得自己唔識。係你一開始識嗰啲你唔試啫嘛。做啱一件事已經夠你發達，諗咁多冇用，做啦，失敗就做到得為止，冇嘢比窮仲要，自以為安穩恐怖，針唔吉到肉之痛，唔撞板唔會醒，唔撞板唔會醒嘅，信我啦，唔撞板唔會醒嘅真係正常，人係咁，所以 Covid 咪好多人醒咯，以前疫情點解要醒啊？冇嘢做，冇嘢做真係坐喺度嘅啫喎，原來真係冇收入就冇啦喎。其實呢啲嘢我哋可以幻想嘅。我成日覺得你要進步嘅話呢，你先擺自己喺一個絕境入邊咯。不論你幻想出嚟又好，呢個係你眼前嘅事實又好。我嗰時係極度唔想翻工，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絕境啦已經。我覺得喂，我真係得咁多嘅啫喎。而以前2010幾年嗰陣時係真係冇咁多選擇噶嘛。你翻工就翻工，你後外真係做到生意就做生意咁啊啫嘛。話乜都唔知點做啊，做銀行我咪呢啲咯。但係你所謂對你工作唔滿意嗰陣時，你如果做一個呢個係一個絕境嘅話，咁你係應該要喐咯。呢一下嘅就係覺得辛苦都唔喐嘅話，咁邊個幫到你啊？都幫到你啊？安穩型係會賴嘢嘅，安穩型去到四十幾50歲就俾嗰啲20幾30歲淘汰嘅，做咩行業都係，除非嗰個行業係冇人入行啦。咁啊，你慢慢喺呢個夕陽工業嗰度就有得做落去啦。咁啊，即係起碼好過冇得做咯，但係會辛苦咯。即係我覺得好多長輩啊，幾廿歲都喺度做嘢嗰啲，好多都係因為中意，唔係因為想揾錢。唔好做啲唔中意份工，但係要做嘅長輩咯。自己啊，自己嗰啲，唔係我哋唔係話我哋嘅上一代、上兩代，話唔好俾自己成為一個第日咁樣嘅人。我知道點解會窒啦呢部機，因為我 Steam 喺度 download 緊個 game 咁可能而家好啲。啱啱佢彈出嚟話，你呢度 studio 嘅電腦，我呢部電腦嗰個 Forza 已經 download 完，因為個 friend 話同我玩，諗住如果喺呢度都可以同佢玩。哦，所以其實得不停做，輸贏都衝埋去做少少痛，但係唔好太細。冇錯，炒嘢而家俾我最少令自己覺得有底氣同埋可以做翻自己。呢個係我最中意嘅一個感覺。翻工太少呢個感覺啦，太少行業係俾呢個感覺自己啦。香港以前最多係服務零售，你好難所謂做翻自己，即係起碼你係中意你做嘅嘢，你有興趣去做呢樣嘢。
最懶嘅係其中一樣。呢個就頭先話自己做大份咗嗰個同學，早幾個星期都做得好，冇工作嘅情況下炒嘢，炒下先，揾住錢先，學住先，冇過分嘅顧慮。哎呀，第日點啊？第日就有條路出嚟㗎啦。好多好得意喎！翻工咧又唔會諗我第日條路點啊，行幾遠啊，成日會點啊？即係講到好似一定有得升，一定有得做咁嘅喎，一定有得變咁嘅喎，一定有得跳去第二度做咁嘅喎。第一面對其他嘢啊，做自己嘢啊，炒嘢咧就哦，哎呀唔得咁點算啊？唔得咁點算啊？我以前都諗過呢啲嘢啦，已經其實即係我以前就係會咁諗呢啲咯。翻嚟翻工係咁樣框住喎，真係框住喎。以前做 part time 唔覺嘅，以前嗰啲細叔伯係俾我做 office 做下 part time 啊，咁十幾歲、18、19歲，我試下做下 part time 嗰啲 office 冇嘢做嘅，完全嗰啲舊式嗰啲工廈啲 office 冇嘢做嘅，入下資料啊，拎下嘢啊。但係到你出嚟做全職，你又發覺喂，原來第一冇人照你嗰陣時，你原來就係咁，就係咁嘅做嘅。咁我諗你稍為有啲追求嗰啲唔甘心嘅人都會喐下，而發覺幾多歲試嘢都唔係一個問題咯。份工框住自己，令自己時時都壓力咁大，我覺得係咯。炒嘢就其中一樣好處就係佢睇你翻工嗰條路係唔同，因為炒嘢係你即係識做又都係嗰啲，就唔會話嗰個辛苦係增加咗嘅。所謂最辛苦就係你一開始接觸你一個白紙嗰陣時最辛苦，你做運動就係你好多年冇做嗰陣時係最辛苦。但係炒嘢係越炒越舒服，基本上。同埋接觸嘅好多樣嘢啊，或者第有啲唔同嘅投資方法啊，有啲人可能去買一啲所謂有一嚿錢就開始買啲指數啊，成啊，即係好多好多唔同嘅方法啦，炒嘢收息啊，成啊呢樣嗰樣啦。同翻工越做越辛苦，辛苦到一個盡點，然後你又退休，係兩件事嚟嘅，係兩條好唔同嘅路，好唔同嘅方向。翻工我雖然嘅時間唔長，我諗加埋都1、2年嘅啫。但係令我 mindfuck 嘅地方太多啦，令我完全覺得好崩啊，好崩潰啊！呢個環境嘅情況就好多啦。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動力去諗下第啲嘢，因為我從來唔覺得呢個係一個我有安全感嘅地方咯。唔知點解，我純粹覺得我喺度幫人哋做緊嘢，喺人哋嘅地方幫人哋做緊嘢，所以長期都覺得自己係一隻流羅。以前流羅即係嗰啲卒仔啊，即係你睇嗰個叫咩啊？你睇《尋秦記》側邊嗰啲兵仔，你覺得自己係嗰啲兵仔咯，即係 NPC 啊。其實有100%可以賺錢嘅入場位置，呢個係一個好搞笑嘅問題。我諗你自己都知答案。咁有冇100%唔會炒你嘅工呢？100%可以升職嘅工呢？根本就冇。起碼知道逆境嚟嘅時候，知自己做緊咩。係冇錯。翻工好多時俾人炒，我都唔知咩事。求其揾個原因耍下你，呢就叫人力資源部。人力資源就係你冇利用價值嗰陣時候攞走你啲叫人力資源咯。
唔覺得好笑嘅咩？我以前覺得好好笑喎，已經覺得。我真心係咁樣覺得㗎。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呢啲環境咯。我相信好多行業係唔係咁壓迫嘅，可能啲 creative 化嗰啲，嗰個壓迫係純粹係你多嘢做啫。但係個環境起碼係 chill 啲嘅，但係好多地方唔係。俾個目標自己2個月，無論點你都要做，你睇中好似啱嘅位就咁，贏輸都要接受。係啊，然後到時情咪收下錢咯。做校長都唔可以屌柒人，炒嘢可以，啱啊。做校長鬧完人都要，話講完粗口指人鬧都要，對唔住啊，我同佢道歉啊，流晒眼淚咁，幾廿歲人大佬，似咩啊？炒嘢可以啊，即係炒嘢唔係叫你點樣做一個冇禮貌嘅人啊，但係起碼你可以有一種不平則鳴嘅一種底氣咯。我只係知道100%每個月每星期都執錢，好啊。所以每個人炒法都唔同，即係我同呢個觀眾嘅炒法都唔同，但係冇咩問題。反嚟就係唔同人有唔同嘅方法，所以你必須知道自己做緊乜。你唔知呢，你就會棘到無盡啦。咁我哋不如講一講呢個禮拜做咗啲咩啦。而話説而家都講咗一段時間，咁亦都好多嘢同大家去分享過。點解會去炒嘢？點解你要有一個揾錢嘅 mindset？就係因為揾錢可以推雪球，可以堆你個雪球，可以教到你嘢。因為你有錢有體驗好多唔同嘅嘢，呢個體驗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嘢，可能係你嘅社交，可能係你嘅知識，可能係你一啲嘅心態，可能係一啲嘅經驗，唔同嘅嘢，同埋你要有膽。冇膽呢，我覺得基本上你一發達都難。你話你揾啖飯食下都有嘅，但有追求又同埋炒有一個有方法下邊嘅場景就係你純粹喺度等緊嗰啲款出嚟啊，嗰啲款出嚟你發覺誒，原來1號款行出嚟呢，之後就係用2號去接佢嘅。哦，原來2號失敗咗呢，跟住我就要可能再揾某一啲嘅位置，我要用3呢個方法去接佢，或者佢會變成3嗰個節奏，就咁。OK，咁所以呢，我哋呢就睇一睇復盤呢個禮拜呢，就係6月1、2、3、4、5，大家就加油啦！